大家好，我叫嘉欣，呢本書叫《寶智失蹤事件》。我叫菲菲，我的弟弟叫小湯、米亞同可可都。你見唔見到米亞同可可都戴着帽子啊？我哋一齊都。小吉嘅生日會開始啦！小吉爸爸呢就個空杯變咗好多紙巾出嚟，跟住問小吉爸爸你可以變乜嘢？原來跟住即刻變咗，佢哋四個帽唔見咗啦，變走咗啦。之後跟住玩釣魚遊戲，啲蛋糕唔好食，好肥啊啲 cream， 小朋友唔鍾意食啊個心。跟住全部人都走晒，剩返佢哋四個。點解小吉爸爸都仲未俾返頂帽俾我哋嘅？小吉爸爸點解咁奇怪？點解佢真係要頂帽嘅？跟住佢哋四個都住喺同一層大廈，點解佢哋唔搭 lift 呢？原來部 lift 係上落都好勞氣㗎。呢度就係整 lift 嗰個師傅啦。原來整 lift 嗰個師傅都好亂同埋好污糟㗎，佢個屋企。小吉爸爸佢哋話呢，點解你唔變走咗你啲唔要嘅嘢啊？跟住第二日又壞咗啦部 lift， 鄰居嘅叔叔就打俾師傅啦。師傅又壞咗啦個 lift， 個 lift 都要整3個小時㗎。原來搵 lift 嗰個就係小吉爸爸，小吉爸爸已經俾返頂帽俾我哋啦。冬天嘅時候，可可同埋米亞同小湯都戴住佢哋四個戴住頂帽又一齊玩啊！呢個故事講完啦。